check in 有喂呢個我正經啲可唔可以？你都話你都唔知我哋經歷啲咩？我知，アボカド、ピーラン、いきます。いきます、いきます。而家準備去呢個東京，係東京。準備出發去日光。目測好似好多人，目測係要飛4個鐘，坐咗太多飛機。成功出境嘅日本，而家佢攞行李嘅，而家係攞行李。我哋搭地鐵去攞車，係咪？而家阿 Kobe 係而家日本導遊識講日文嘅，幫我哋帶我哋目的地2個人。日本戰士，日本嘅2個人。你來自咩國家 China。而家我哋喺呢個豐田攞車啦。我哋租呢個2023年版嘅 Hybrid 版 Sienna， 轉頭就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部車。日本第一日超市買壽司，天婦羅。哦，呢個好似好食喎。好正，好夢幻嘅 feel， 喺日本。我又唔想食麵。貨櫃車咧，佢後邊真係整咗間木屋仔喺個嗰架小型貨櫃車度嗰個咧，我好中意睇嗰個。貨運嗰啲貨運。啱喺成田機場嚟到呢度 Family Mart， 好夢幻咯，個感覺真係日本，即係 Family Mart 揸車。壽司，自動解鎖嘅。You know? 可以。You know? No. Your country. 香港卡啊，香港。Hong Kong. 喺香港 Thank you. 都唔知食咗咩嚟，我哋今日。呢個蒜嚟嘅，冇乜味啊。呢個薑嚟嘅。我就啱啱有一下好衝擊嘅。冇乜味咯，老實實嘅。冇味啫。你唔試下咁快吞咗佢嘛？唔係我真係咬㗎。雞屎忽啦，雞屎忽。呢個屎忽好似好細咁樣。係細㗎。雞屎忽。天食為敬啊！雞屎忽。我食屎一啦！層好脆嘅皮包住油脂，屎忽好食，屎忽仲有一流啊！美味しい？美味しい。Delicious? One more? 冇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And me. はい、乾杯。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大丈夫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Thank you so much. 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今日ます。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はい、あこちゃんいただいてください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幾錢啊？哇，咁貴啊！ 1萬日元。
我哋嚟到呢個日光東照宮，我哋嘅團員。Hello。我哋而家喺日光呢個東照宮，跟住本身可以去神呢度參拜嘅，但係咧我哋就由於太多行程要趕啦，同埋入去咧要俾呢個1300蚊，但係我哋太趕行程咧，俾1300蚊望一望，急腳走就唔係咁好，所以就轉去其他地方啦。咦？可以洗手喎！日本導遊呢個係咩嚟嘅？我記得你要買翻個，我要介紹。介紹 OK。嗱，我哋嘅朋友咧 CV 咧就一直未拍拖，我就好推薦佢買呢個結緣嘅。結緣。係啊，睇下會唔會有另一半啦。桃花源。嗯，冇錯。儀式係點啊？呢啲啫。應該係身體健康啦，呢個係入錢。嗯。你見 master 嘅通常。因為入咗跟住就係啊。OK。係啊。係嘛？好。OK，掂晒。有女朋友啦，有女。係啊。良緣呢啲就好準嘅。你有冇睇日劇？上白石婚姻同天堂醫生就係因為拜一個神社，最後兩個修成正果。嗯。OK。嚟，八格灣。哦。咩事啊？呢隻歌？哇！我黐咗線！哇！你真係玩命喎！屌你老味！黐咗線！哇！黐線！再上可以，應該呢度一立車喺度。係咯，最上呢個唔係。係呢個。有一個纜車喺度點啊？好，我哋嚟到呢個男體山嘅附近。冇錯。咩感覺？靚，未見過雪山。係。真人未見過。真人未見過。呢個撚梯山。撚梯山。咁啊！而家我哋準備坐纜車上去啦。好，收到。Kobe 上車。係。はい、気をつけてどうぞ。はい。はい。有雪啊！真係雪啊！唔型啦，今次兩部機幫你 hold 住你。有女，哇，好靚啊！黐線，好靚喎！哇，嗰邊風景好靚喎，風景好靚喎。咦？嗰邊？我知道。白又白。掂唔掂？掂。你有冇影到？我話又白又滑嗰時，有冇影到啲女仔先？日本嘅第三日咧，我哋就去呢個長野，就話咧去完呢個山已經冇咩風景，所以冇咩點樣拍。我今日 OK，今日係零下3度啊，
所以係落雪嘅話好多嘢。每日要飲呢個，增強翻呢個抵抗力，同埋消除翻疲勞感，冇咁易病。OK。係。嗱，今日呢個咖喱包就做特價，100 yen 一個，只要你買2個就100 yen一個，原價就160 yen 一個。正，再食多個添。食咗2個咯。係，係好食嘅。71個阿婆都話呢個好好食啊！我話呢啲香港冇嘅，要嚟日本試下食。今日我哋揸3個鐘，半個鐘頭車，好長。加油大家！香港嘅專業司機，專業乘客，佢都唔攰，佢揸完車落機鋪都揸嘅，都唔撚攰。不死精神。嗱，個拍完車諗住打下機，佢就繼續玩頭文字 D 咯，即係唔會咯，揸得唔到。揸咗個半鐘頭車嚟到呢個休息站。哇！嗰啲雀嘅嚇，係喎，個仔。就啱叫咗一個熱狗，喺呢個中途站700 yen 嘅。我同大家介紹下日本嘅售賣機，跟住咧有齊晒所有嘅咖啡啦、茶啦、抹茶都有，黐線。270 yen 先嚟嘅。得，哇！睇下先，哇真係熱㗎喎，好熱啊！打開蓋下先。OK， 茶，試下飲先。哇！我冇茶喺度。OK。好貴啊！5700啊！5700啊！5700啊！喺邊度？呢度？呢個叫呢度係咩湖酒溫泉？呢大雪場唔知乜湖頭溫泉。係。我哋之後補翻個名喺下邊。下邊係。咦？有名古嘅人齋車度。黐線。不過名古離呢度唔算好遠。咁啊，揾下邊度單車先。而家出現特別情況，即下入雪。係咯。呢個就係落雪啦。未上山已經濕晒。快啲蹬翻啲雪，蹬出隻鞋。哇！屌啊！快啲蹬出嚟。係啊！冇用啊！屌 O N 狗！如果就係出嚟咁。個人在嘢，快啲人在！哇！黐線！喂，打風啊！哇！咁深嘅雪，喂唔係路喎呢度。喂！撤退！中伏啊你，中伏。係咪俾人 book 咗場啊？佢上嗰度頭先都話咩學校宣揚，屌！
應該唔會啊。你覺得？唔會嘅，可以其他人一齊嘅。係咯。呢個入口。可能入口封住咗，你要自己揾出嚟。哇！啲雪跌落嚟喎，係有啲恐怖呢係咩？要行翻過去前面睇下喎，兜啊！但我覺得呢個係入口嚟喎。我覺得好深咯呢度。係啊，屌跳落去，每個日跌得多。成間跌咗落去。上落得唔得？冇啊，佢應該收咗啦，我諗。咁就揾其他地方去。好。結冰咯，開始我 feel 到。結冰？咁撚癲？冇喎，濕咗，我 feel 到隻腳板踩住啲冰已經。冇喎。係咩？我入太多水，我濕晒腳。喂，三個已經上咗嚟，睇馬嚟幫你指翻。喺呢度嚟個得。OK， 隻手冇插咗去冇事。得晒。幫大啲人啦。哇，好凍啊！我隻腳板。係，我都係。叫嘢？廁所你廁所。係，成副係嘅都係。遠啲就。而家晒色。有等我啦，今日。黐線。有冇人？去廁所先。未閂門喎原來。哇！上蛙仔棘。哇！我諗住上條高山，點知環境太惡劣啦，上唔到，所以而家去返城市我哋。食完牛角有咩感受？好撚硬食，千祈唔好嚟日本食牛角，搭食仆街。係，真係部機，富綠島依家。係富綠島嗰度。係，OK，瞓覺，聽日去白馬村。錯。邊個上車可以？哦 ，thank you。哇！都爬。哇！哇！嗰陣就咁哭啦。黐！我唔記得咗手信添。佢啱啱香港會員。佢講啱啱店員沖個水樽俾我。聽講。你講。屌佢會翻嚟攞㗎啦！唔緊要，今晚唔等我抌撚咗佢。唔知，呢個人真係勁。屌佢跑撚到喘埋。係咪假？好撚凍咩？你咁樣爆過嚟？宇宙喎，係啊，宇宙跑過嚟。好嘢。好嘅體驗啊！好體驗。即刻好食咗係咪？係，5,000蚊值嘅。攞車。包民宿。我嚟咗。
啦，就。第3日嘅 Airbnb，我冇帶。我哋揾到之前住下嘅嘢。Oh my god！ 咩出嚟？哦，係長野，因為我哋係長野，所以睇下聽日有咩睇。睇睇聽日天氣預報咧，就唔係幾好。後續啊，係房都希望我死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日本嘅第4日。我哋今日去白馬村，我仲有啲病。哇！今日係咧又係落雪嘅，預計咧去到白馬村咧又係落雪，咩都睇唔到，但係都係要試下嘅。唉，日本嘅街道啊！我哋架車咧已經結晒冰啦，但係已經大致上清走晒。係呢個雪景，雪山成地都係雪，係1個鐘出頭。車頂有啲雪喎。係。你唔清埋呢啲，呢啲先危險喎。要清呢啲，唔記得咗。好凍啊！真係。好啦，我哋等陣再見。應該就揸1個鐘頭車。Let's go！ 呢個就係我哋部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租車咧，3個人至4個人咧，啲細親車就夠晒。係。但如果你帶多篋狂買嘢，就要租翻架 Nova 或者 Nova 啦。係得。呢架就滿足唔到你。如果你係瘋狂 shopping 嘅人，嗯。係啊。嗱，啱啱好呢部車，7個位，瞓咗3個位。哇，係3個人嘅篋，其實已經。嗱，呢度仲可以晾多個篋嘅，打橫就得㗎。係。咁啊，4個人，一人1個篋就差唔多啦。嗯。有冇信心今日？有冇風景睇？都冇乜信心，因為太多雲啦，真係。嗯。琴日就直頭唔會點樣做過？車都壞埋。係啊，車壞埋係單啲爆炸，單啲真係嘅。就係部車凍到死咗火，係攤唔着。 3樣嘢壞咗，液壓、喇叭，仲有parking sensor， 係冇錯。單啲死咗真係。藍牙都對應唔到。係，黐線啊！即係想走咧，係啊，都唔知點走，因為已經揾唔到方向。係。但好彩過咗就勉強接收到。係勉強接受。係啊，跟住落到山咧，啲嘢開始亂啦，開始回復翻正常啦啲電。係啊，非常好，大家真係小心啲好嘅體驗。係，幾個體驗。我哋嚟到白馬村。白馬村好大雪。咩都見唔到。哇 ！KO！ 而家咧景就睇唔到啦。你係想滑雪啦，定係想上去食嘢飲咖啡？坐呢個纜車就係啊。上去咯。キラーマドフリーダム行きます。行きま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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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キラーヤマドフリーダムフリーダムフリーダム。好靚啊！真係，哇，好勁喎呢啲。係啊。哦。有啲夾夾聲，我就咬地底啊，要多啲，俾啲安全感自己。屌，有人都雙板啦，其實唔係好柒啫係嘛？ OK 啊。都係雙板。但係佢呢啲係咪高級賽道嘅？呢啲係。呢條好明顯係啦。係啊，好明顯係啦。哦，都好嘅啲夾夾聲啊。係啊。每日人坐翻纜車落嚟嘅喎。
咩啊？兩部都係上翻落嚟嘅喎。可能冇車，可能要上落嚟。啊點上落嚟啊？咁撚高，黐撚線。冇嘢嘅，冇。啊！啊得啊！跌斷手嘅真係大佬去旅行，去旅行要咩啊？要 safety 係咪？係 safety。時間尾埋咯。咩話？屌去呢度啊！你都要呢度上落嚟先去到嗰度啊！有人坐落嚟咯，又話冇。嗱，你上落嚟嘅，我請你食壽司今晚，我親自碌。我唔知條線點樣行嘅。唔使噶啦，直線衝落嚟得噶啦，係咪？呢度咯，呢度咯，係咯，呢度。我就要命啦！我要命，我要命！要你，驚唔驚？驚啦！黐線！滑雪，真係滑雪我哋。食落去，食落去，食落去，食快啲，食落去。食快啲。OK。姑婆喺度。high five，high five。啱啱差啲要攞真係死，錄低遺言嘅。係啊，哇！黐線啊，爭啲死我哋，完全冇滑過雪，佢中級好似啱啱嗰度，完全冇圍欄喺度。好危險啊！難忘啊！啲人講，你明唔明白？啱啱行落嚟嗰段路咧，係啊，佢又唔知係咁啱撞正大風喎，前邊一白蒙蒙咁樣喎，你知行到半路，我問人哋仲有幾耐啊？唉，我都諗緊，如果真係好大電輪，真係好大電，我想叫話可唔可以坐嗰啲車，係咯，可唔可以 call 人過嚟救一救啊？我都驚啊都，未試過咁高級嘅咁斜嘅。我諗白馬村應該真係都高級賽。係過咗嚟，係啊。即係我可以同人講，喂，我去過白馬村滑雪啦。咩啊？你啲富士山玩富士山，即係濕濕碎嗰啲。好 N 9啊！好好笑啊！真係，人哋都唔歡迎我哋真係。用歌。滑雪靚嗎？啱啱臨落雪之前咧，我哋兩個人一齊打低咗，黐線啲小紅車停晒，好惡劣嘅情況真係。哇！白馬村曾經滑過雪，我哋兩個英雄爭啲死。OK。我落咗去你哋撲街嗰度，跟住行前多少少，跟住我見到跟住我已經好驚。不過係未知你哋經歷咗啲咩？但冇你哋咁恐怖。跟住就行到有少少想放棄㗎，即係白蒙蒙一片啊！完全睇唔到嘢啊，因為跟住亦都唔知段路有幾長啊！冇錯，我落咗一小段啫。係啊，佢叫我打佢哋。我叫我。哇！你塊面紅晒喎，你凍傷晒喎，真係。
經歷過。我哋流晒鼻水喎。你都唔知我哋經歷啲咩？我知。真係死我哋就好撚型咁同人哋講話，乜撚嘢？富士山滑雪，屌你嗰啲俾初級人玩㗎嘛，去兩個白馬村滑啊！哇！好大雪啊！真係好狼狽，我哋講翻真係睇真啲寫真係。依家我哋架車咧已經係結晒冰，到後邊都見唔到。係撐撐住先幫部車咁樣。如果唔係咧，哇！搞鬼啊！搞唔動咧〜啲車牌都見唔到，真係又癲，結晒冰啊！第4日嘅 homestay，我哋嚟到河口湖嘅新屋，係河口湖嘅生活。咁呢個屋就非常之都好推薦大家住。係。地下有一個站立式廁所加洗手間，呢個係門口位嘅，呢個係出門口嗰個位。我記。跟住呢度亦都係一個廁所，就坐嘅。我知。跟住我哋去聽我哋呢邊，我哋3個人住啦，但係佢咧呢度有2個企式嘅沖涼位啊。係。咁啊，有洗手盆，跟住有洗衣機。咁呢度咧仲有得沖涼。仲有個位可以沖涼，係。咁啊呢度，然後有個長嘅餐台啦，跟住呢度佢就可以發熱嘅台嚟嘅，咁啊可以一班 friend 食嘢吹水，最重要呢個位。知唔知最重要係咩啊？知唔知最重要係乜嘢啊？係咩啊？呢間房東係用華為㗎。冇錯。哇！外國。支持中國。睇下出邊。仲可以開窗添，哇！我呢度有個台可以食嘢。哇！呢度可以望到富士山。聽朝。但係聽朝會俾大家睇到嘅。係啦。哇！其實呢個正咯，最多人啦。係。但係好後悔喎，而家早啲唔去咩白馬村啦。其實白馬村咧本身係好靚嘅，因為撞正寒流啊。暴風雪。冇計。冇錯。係。最靚阿爾卑斯山係睇到啲白霧嘅，跟住跟我上嚟。好。咁啊，有4間房，咁呢個都係啦。洗手盆已經一上到嚟。咁咧夜晚急尿咧就唔使落嚟去廁所，點解咧？呢度有一個。你驚啊？呢度仲係我都好驚，其實咁大間屋。驚啊！唔知有冇嘢啊？呢度有一個。廁所最緊要近。廁所最緊要近。一間房。OK。但係最重點咧係呢2間，點解咧？我哋呢2間咧，起身一開就望到富士山，但係聽朝先俾大家睇呢一邊，同埋呢一邊。一起身一拉開就係富士山呢個位，即係頭先下邊可以出去食嘢嗰個位。我呢間屋就非常之推薦，係咁啊都係800零蚊一晚啫，咁啊除翻3、4個人其實咪200零蚊，所以抵玩 check in 有。喂呢個唔係上張，呢個唔可以 cut 上去。呢個咪想黐線，我正經啲可唔可以？屌你唔好再嚟一次啦！今日出發呢個緊野白海同埋河口湖，跟住爭取時間，睇下今晚可唔可以睇到 Gundam Seed Freedom 嘅第一場。樹海，這木樹海係自殺森林。好勁啊！快！呢個就啲時間。好多同胞們喺度，係同胞們。
本地人都好多。嗯。不過始終咧太近市區，同埋富士山啲遊客區就變咗好多人咯。不過就叫經過過嚟望下。係。平時多人地方就可免則免。係免費嘅，反正。我哋啱啱泊車使唔使錢？好似免費，好似。係。係。免費就免費。我話事，係咪？係。我哋估下掣。係輪啦，下次幾天？幾多嘢食？多嘢食啊！好多同胞湖，哇！真跌落海啊！今條友。下次幾？係 OK。人多到即係另外一個點啊！冇話一齊跌落，一齊推佢落，一腳踢佢落海。咩話？踢佢落山？係啊，佢咁樣衰，梗係踢佢落山啦。做咩好笑啊？做咩？呢個咪笑話人7個笑話人嗰個故事嚟。想食。塔卡yaki。仲要先。喂，錄咧，你 order。俺もなんかバットに。好靚喎呢啲。係啊。有個章魚燒，哇！睇下幾多葱，啲葱都唔多喎，啲章魚。咩叫摩切？佢草餅咁嘅嘢咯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。はい。好正。よもぎの抹茶？こっちは味噌の。唔係我口味啊。我哋嚟到雙根，1個鐘頭車，雙根湖。突然間見到呢個新世紀福音戰士。應該會有新世紀福音啦。哦，劇場版破就係喺呢度上㗎。哦。係咩？そうですか。呢場喺呢度攞嘅。鴨仔船 ，Let's go。見唔見？できます乗れます。好靈。係鴨仔船。鳥居の中は入らないように。ここでいい。鳥居まで行っていいんだけど、鳥居って帰ってくるぐらい。で、ここは2番ね。1、2、3、2番。ここへ戻って。係2番。はい。2番の桟橋です。翻嚟2號碼頭。橫翻呢度要。はい、落とし物気をつけて。係。呢啲咪揸嘅出嚟。
OK， 就可以入水。喂，咁你咪好輕鬆。真係就你扭。我好撚攰啊！我屌。OK。哇！我哋有啲恐怖其實。哇，好撚攰啊！喂，承受可唔可以？老細啊！喂！得。你好。加速！上前進！哇，好攰啊！哇！走！唉，人哋有女，我哋係3條仔。仲後面。係啊。好攰。哇！唔得，炒透先。而家我哋就去買呢個紀念品啦。係。咁啊，啱啱喺Gundam Cafe食咗個漢堡包，好食嘅。但係飯就唔得啦，咖喱飯啫。中國。咁啊，而家排隊入去啦，都望來都幾多人喎。而家佢就4分鐘就有個。而家我哋去到呢個哈利波特嘅樂園啦。係啦。12時までご入場可能でございます。12時のチケットお持ちの方までご入場。不如食個早餐先啊！到咗呢個哈利波特嘅園區，咁啊喺交誼廳度食啲嘢先啦，大家。喂，咖喱飯喎，得㗎，高達嗰啲。咁啊呢度啊食甜品嘅，都好多嘢食，但係想食個正餐就去嗰邊。即係杯龍。好啊！但係已經係12點啦，12點食早餐係啦。我哋就開完呢個哈利波特咧，就要趕去秋葉原。係啊，黐線。因為事突發咧，尋日佢買咗條 CSM 嘅龍皮，但係發現咧嗰條腰帶係着唔到嘅。睇佢有咩食先，都好貴，2000幾英平均消費1500蚊。入面啲廚師咧就非常之專業啦，出場晒白色衫咁扮晒。環球影城嘅早午餐 brunch， 好型喎個麵包，有字喎。有3/4號月台。OK 啊！咬落去真係食到肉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買紀念品購物區係。你阿爸嚟我度買魔杖嘅時候，就好似尋日嘅事一樣。呢支揮動下佢啦。唔係，絕對唔係。呢支棍，魔法棍，呢個唔得嘅，呢個冇魔法，我試下先。冇用嘅，5千蚊，咁就算啦。你知佢介紹，佢知佢介紹呢支係介紹咩？佢話魔法棍喎。我哋出發，我哋再上山。
我冇慣嘅，本以為簡單啫。对啊，下一句。塞到爆。ランプで右車線を走行して首都高速4号新宿線入り口へ。